3、5成團深度遊聯成嘟姐同香港足球代表隊特別篇，繼續發掘香港有特色嘅地方，帶大家玩通透。能夠跟阿 Dixon 嚟到深水埗深度遊咧，真係唔係日日都得㗎。係，梗係啦！我哋一齊會發掘下深水埗嘅可愛吸引之處。喂，咪住先，你節目開頭咧話今日除咗我之外咧，仲有香港足球代表隊嘅成員啊嘛，係咪啊？咁佢哋響邊啊？使唔使介紹下？Hello，姐，Hello，姐，你好啊，你好啊，同大家打個招呼先啦。好啊 ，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葉鴻輝。Hello， 我係歐永佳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Philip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吳宇希。好，問下4位啦，如果你哋有朋友嚟香港，會推介個咩地方俾佢深度遊咧？深水埗。咁但係想問下嘟姐先，即係你對深水埗有幾多了解咧？了解㗎，因為咧深水埗有好多街道嘅名咧，同中國歷史好有關嘅，係嚟自中國歷史上唔同嘅地方，例如代表湖北嘅北河，代表河南嘅禹州，仲有條桂林街添。呢度仲有成70歲嘅公屋美河樓，2000年歷史嘅李鄭屋古墓，所以咧呢度係一個好有趣嘅社區。我冇理由問嘟姐，你冇理由唔識㗎嘛。咁啊，深水埗呢度雖然係舊區啦，人口比較密集一啲，咁啊，但係商業咧都依然係好發達嘅喎，即係潮流嘢啦，電子玩意啦，衫褲鞋襪啦，古玩玉石啦，其實種種嘅商品咧呢度都有嘅，所以今日咧應該有好多人行，好多嘢睇嘅。哇！佢哋4個啲好奇心好大，入咗去啦。但係嘟姐，你估唔估到係做咩嘅咧？等我講俾你聽先嚇。過去咧，香港嘅製衣業咧同好多嘅工業咧都非常之蓬勃嘅。好似咧深水埗呢度嘅南昌街啦、基隆街啦一帶咧就賣好多布匹啊、紐扣啊、拉鏈啊等等。而喺呢度啦就係大南街，就專賣皮革嘅。係啊，當年咧好多都係家庭式企業嘅代代相傳嘅皮革工廠。咁佢哋主要生產就係皮革啦，同埋啲手袋，仲出口去到世界各地添。咁啊，可以話係香港其中一項嘅威水史嚟。近年嚟咧，一啲年輕嘅藝術家啦、設計師都翻嚟呢一度默默復興皮革嘅製作，掀起咗新一輪嘅皮革熱潮啊！既然嚟到，我哋入去睇下咯。好。嘟姐，呢度除咗有皮革製品賣之外咧，仲開班教製作添嘅。係啊，我哋咧班足球員嘉賓咧，平時咧對腳咧就係佢哋專長嚟㗎嘛，對手唔知靚唔靚強咧？OK， 冇問題。我哋咧而家成日講傳承啦，即係上一代好嘅嘢啊，無論佢嘅技術又好，或者好似鋪頭又好，咁啊希望咧交俾新一代嘅人啦嚇咁。當中梗係要求變啦，有創新啦。其實足球都係一樣嘅。咁問阿輝哥你係最啱啦。咁樣點樣去將呢樣足球嘅技術傳承俾下一代咧，新嘅一代咧？咁當然我哋傳承嘅時候要靠我哋經驗啦。咁我哋有時喺比賽入邊嘅經驗，其實係幫到啲年青球員成長嘅。咁但係當中都會遇到一啲困難啦。咁譬如即係年青球員需要一定嘅時間去攞比賽經驗。咁呢樣嘢咧問最年輕嗰個阿希就啱啦嚇。咁你都係得18歲啫嗬？係咪最年輕係你啊？咁你點樣去接嚇？你上一輩即係好似阿輝哥咁樣嗰啲好嘢啊？最緊要都係有一啲好有經驗嘅前輩啦，即係好似輝哥咁樣，即係無論係比賽或者係場內面，佢都會提點我點樣去做一個更好嘅職業球員。咁即係好彩，即係我有咁樣嘅一個前輩啦。我好想，好似驚驚地，講你輝哥，我覺得望住啊嘛，我喺下面望住你。你可以提下我個名都得㗎。佢哋有冇恰你㗎？我都想知道一個例子。係啦。你即係你有恰你㗎？幾時？你自己知啊呢啲。有冇嘢想你點講辯護？唔出得街啊！我冇嘢冇辯護冇辯護。你咁就你咁啊，即係我睇唔出你個人係咁啦。係啊，真係唔係，其實我識得佢耐咧，我知佢人係咁。唔緊要，唔係一個大問題嚟嘅。我覺得係鍛鍊嘅一部分嚟嘅，令到佢變一個更加成熟嘅球員咯。咁但係我哋而家咧就睇完你哋嘅手工啦。我覺得咧係時候咧請佢哋飲翻杯咖啡。啱啊！深水埗文青地方，一齊飲咖啡。好。哇！今次難得同嘟姐嚟到深水埗超下，唔知幾位嘉賓平時又中意去邊度超咧？我會推介旺角大球場啦，係啊，咁遊客可以去睇波之餘，咁隔離有雀仔街，又可以睇下雀馬雀，咁又係翻去
咁我相信見到咁靚嘅花，佢都會可以行過都會買。咁去完咁多地方之後咧，再去隔離掃街小食，一次過搞掂。I think my favorite place in Hong Kong when I have days off is Big Wave Bay in Sai Kung. The beach, it's amazing. The sand and the water is really nice. And yeah, on a nice sunny day, it's very nice to spend your day there. 我會推介大坑咯，唔係因為自己住附近，只不過係佢係一個好有文化、好慢同埋好有自己嘅一個感覺嘅一個地方咯。咁佢會有好多 coffee shop 啊，文青啲啊，同埋有好多唔同嘅餐廳嘅選擇喺度啊。咁側邊仲有銅鑼灣同埋天后，咁中意嘅話仲可以行出去睇維港添。咁我係特別中意大坑呢個地方。我就會推介去長洲啦。咁長洲最出名嘅就當然係佢哋嘅美食啦，好似長洲大魚蛋啊、長洲糯米糍啊嗰啲啦。咁我覺得如果去長洲一日咁 relax 下食下嘢，我覺得係好好嘅一個選擇。小姐啊，我哋體驗咗皮革製作，而家帶你睇杯靚咖啡。係啊，好多人以為咧深水埗好多茶餐廳啦、冰室啦咁，而家好多 coffee shop 啊。的而且確係啊，因為深水埗已經逐漸咧就係文青化啦。而家好多文青咧會過嚟嘆下咖啡啦、打下卡咁樣嘅。就譬如好似我哋後面呢一間啦，你見到佢嘅裝飾咧係有仿手拉通花鐵閘嘅裝飾，非常之搶眼。咁你嘆下咖啡、影下相都幾寫意㗎。打張卡先啊！好啊！卡又打完，梗係繼續同幾位嘉賓傾下偈啊！好難得咧，就同咧香港隊咧可以飲茶，食翻個件餅啊，即係飲下 coffee 咁樣，我哋傾下偈啦嚇，好 relax 咁啦。咁啊，首先我想問下啦，因為咧我去睇過你哋比賽啊，咁樣咧兩場咧你都係阿輝哥咧就係做 captain 嘅，哇好威武㗎輝哥，英雄輝啊！英雄輝啊，真係哇喺度指點喺度鬧。咁但係咧，我知道阿 Matt 咧就係啱啱第一次做 captain 啦，喺場上係嘛？咁我想知啦，究竟做 captain 有啲咩責任咧？要做咩咧？咁咧你又喺度踢緊波嘅喎，邊顧到咁多嘢咧？做隊長最緊嘅責任就係開波之前咧擲公字，係揀場同揀開波，同埋交換錦旗，係啦，呢個最重要環節嚟嘅呢個。不如我問下 Philip 啦，因為即係你講嘢最叻啊，所以問你，即係嗱喺你嘅喺心目中咧，隊長我覺得有幾種嘅，有啲咧就比較文靜一啲，即係譬如可以發覺羅尼斯咁樣，佢好靜㗎嘛；有啲咧就好似輝哥咁啊，好嘈㗎嘛，即係你唔係嘈，唔係，輝哥係喺後邊提點，即係多嘢講啲。即係你覺得邊類型？即係你覺得阿輝哥係邊類型嘅隊長，同埋你覺得阿 Matt 又係邊類型嘅隊長咧？我諗應該咁講咯。如果你問我，我比較中意嘅就係一個肯去表達嘅一個人啦。我咁樣講唔係因為阿輝喺度，係因為我真係中意咁呢一類型嘅隊長，即係佢係會肯去到一個位係提點到一個位係直情鬧都唔介意嘅，因為佢有咁嘅地位喺度啊嘛。我哋尊重佢啊嘛。即係講到吃苦，我諗陳肇鈞都吃咗好多苦噶啦，的而且確喺個球員生涯上一路上，哇講到我真係位都吃，係位都係，即係要好愛呢樣嘢咧，先至可以繼續落去嘅，我都係好明白嘅。即係足球員嚟講，30幾開始有啲人就已經係進入即係退休啦咁樣，但係點解你仲繼續堅持得到嘅咧？咁其中最主要嘅原因係因為我中意咯，因為好難揾到一份自己中意而去每一日都去搏嘅一份職業咯。呢樣嘢我明白啦。同埋第二樣嘢就係個心態咯，因為我仲覺得我自己踢到，我仲可以挑戰到，我仲覺得我可以喺呢個球圈度仲有個價值喺度。阿 Matt 你而家咧就喺深圳度踢波㗎，咁放假你會做啲乜嘢？放假平時翻嚟香港見朋友。即係講到吸引球迷咁嚟緊係咪都想會有即係多啲嘅球迷入場咧？你會唔會啊做啲乜嘢去令到另一啲球迷都可以入到嚟睇你哋？即係就算唔係球迷，係即係好似我咁樣，以前都唔 follow 足球嘅 soccer 咁，但係點樣可以吸引佢哋入場咧？贏多啲比賽，表現好啲。咁啊嚟緊咧，香港都有好多大型嘅體育盛事咧，會吸引到旅客嚟睇嘅。咁但係作為球迷嘅我，當然咧就係希望繼續咧就係支持港隊，亦都希望咧咁多位喺自己崗位上面咧繼續努力，為港爭光嘅。咁啊多謝晒咁多位咧，今日同我哋咧就係飲 coffee。多謝晒幾位嘅分享，今次深水埗之行都差唔多嚟到尾聲啦。Anyway， 多謝晒，繼續努力。Thank you。小姐，
今日再帶你嚟深水埗咧，有冇啲咩唔同咁咧？啊，真係咧變化好多啊！嗱，佢新嘅一區咧就好文青啦，但係咧舊嘅一區咧又可以融入埋一齊喎，有創新嘅一面。其實深水埗咧仲有好多地方可以去嘅，即係譬如布街啦、玩具街啦、配水庫啦、嘉頓山啦等等，其實都有好多新嘅景象咧，等緊我哋去發掘嘅。大家亦都可以喺旅遊業議會網頁嗰度睇晒1連8集嘅3五成團深度遊，就會知香港有幾好玩啦。喂，如果發掘嘅，而家即刻去發掘咯！而家我攰啦，都姐。有冇搞錯啊？後生細仔頭先做下手作仔，又飲埋咖啡添啦！嚟，即刻去啦！嚟！但你唔係話早瞓咩？誒，唔係早瞓都唔緊要啦。